大家好，我係阿 Wing。今集咧，阿 Wing 咧坐喺度分享一啲故事俾大家。咁啊，最近啦有同我嘅客戶朋友傾偈啦，同埋咧喺樓盤嘅時候咧都會撞到一啲業主，同佢哋交流下、傾下偈咁樣，問一問佢哋喺中山而家嚟到翻嚟退休生活啦，咁大家去邊度啊咁樣，咁得出一個共同嘅一個話題咧，其實大家咧啱啱嚟到中山都驚悶，因為咧朋友即係比較少啲啦，啱啱嚟到一個新嘅城市生活咁樣嚇。咁今日咧我就分享一啲我嘅故事俾大家啦，希望啦可以幫助到大家嘅嚇。好，咁首先啦講翻啦，阿 Wing 咧就係中山嘅本地人啦。local 咁我咧亦都喺香港咧做嘢做咗有6年時間㗎啦。咁由疫情啦喺2022年嘅時候咧，就由喺香港啦返到嚟中山，跟住喺中山咧工作啦咁樣。咁其實呢一段期間嘅話咧，都俾咗一啲信號俾我，同埋咧一啲經驗嘅。咁香港咧其實我覺得呢個城市係非常之好啊，因為我喺香港時候咧都係比較拼搏啦、做嘢啦咁樣，好勤力啦嚇。咁返到嚟中山咧，個感覺放鬆咗好多，個人嘅壓力咧係少咗嘅嚇。咁其實呢一個感受令到我係好明顯嘅。咁慢慢咧，咁我由疫情之後返嚟中山之後咧，就慢慢覺得呢個城市好似真係越嚟越啱我啦，可能我自己係本地人啊，咁因為我又適應返中山嘅一個慢節奏生活咁樣啦。咁喺中山嚟講咧，其實我覺得人啦真係好 nice 啦，咁同埋最緊要就係我哋嘅生活方式令我係好方便，因為我喺香港即係做嘢嘅時候啦，我搭車啦或者搭地鐵啦，轉乘啦轉線啦，可能返工啦都要成1個鐘嘅時間啦。咁而我喺中山現時返工嘅時間咧，我由屋企嚟到公司都係7分鐘嘅時間就到㗎啦。咁即係節省咗好大嘅一個交通時間嘅成本啦。咁所以令到我自己好似係自己多咗一啲時間出嚟咁樣嘅嚇。咁仲有咧就係我喺香港生活嘅時候咧，其實有時做嘢做到好攰啦。咁食嘢嘅話咧，都會就住時間啦，同埋亦都會考慮緊即係香港嘅物價可能會貴少少啦，咁都會睇住使啦咁樣咯。咁返到嚟中山咧，其實中山嘅物價低啲啦，咁同埋咧就係我哋後生啦，成日叫外賣啦，咁同埋我唔需要出去，其實都有外賣啊、快遞啊咁樣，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唔同。咁當然啦，而家香港咧都有外賣啦，都有呢個淘寶可以派件上門啦，即係比我之前喺香港已經係多咗好多嘢嚇。咁喺兩個唔同嘅城市當中，咁返到嚟中山咧就係覺得哇！呢個城市可以令到我個人係更加之開心嘅。咁同埋咧喺公司啦，又識咗好多朋友啦嚇，有我哋嘅團隊啦，安娜姐啦咁樣。咁大家即係做嘢啊，大家都係比較開朗啦，同埋比較凝聚力啦，非常之好啦嚇。好，咁可能我嘅故事咧，同大家返嚟退休生活嘅生活方式有所唔同。咁咧，我今日咧想分享一下我媽咪嘅一個退休方式，因為我媽咪咧都已經係有60幾歲啦，咁但係佢退休就比較早啊，佢50歲就開始退休啦嚇。咁喺我媽咪身上咧有好多嘅共同點啦，可以同大家嚟分享一下。咁大家嚟到中山生活嘅時候，可以點樣結識一啲朋友啊？有啲咩活動咧，我哋可以參與啊，令到我哋嘅生活方式係更加之豐富啊、多元素啊咁樣啊嚇。咁首先講翻我媽咪啊，咁其實佢啱啱退休嘅時候咧，我見到佢平時都會行下山啦，咁去商場行下啊，咁但係慢慢我見到佢有一日咧攞住個乒乓球拍翻嚟，我話
你同邊個去打波啊？咁樣，佢話我而家喺公園咧認識咗一班朋友啊，跟住我去睇下波，但係咧佢又叫我過嚟一齊打喎咁樣。我話吓，咁好啊！即係我聽到我媽咪，咦，有朋友同佢一齊做運動，我係非常之開心嘅，因為佢有一個寄託啊嘛，老人家。咁佢分享俾我就係佢咧第一次去行公園嘅時候咧，就見到人哋喺度打緊乒乓球啦。咁佢咧就去睇下人哋打波嘅。咁佢嘅波友啦嚇，當時未係波友嚇，就問佢：咦，要唔要一齊玩啊？咁樣佢話好啊，因為我媽咪咧細個嗰時都係校隊啊，打乒乓球啊嚇。咁佢都有呢個興趣啦咁樣。咁佢就同我哋公園嘅叔叔阿姨啦一齊去做運動啦咁樣。咁第二日咧佢又去喎，咁人哋咧又叫佢打喎嚇，咁佢都有參與嘅。咁第三日咧佢足之就買咗個球拍翻嚟啦，跟住佢仲係買咗一個清潔球拍嗰個棉啊，擦得佢粒粒令。跟住我仲笑佢，我話：哇！你而家咁高級嘅，仲要整到個波板啊，又要彈啦，又要擰啦咁樣啊嚇。跟住我覺得即係媽咪去公園，跟住識到一班朋友咧，佢翻嚟個心情咧，見到佢嘅笑容咧，都係特別之開心嘅。咁而家打波咧，同佢嘅球友咧已經打咗10年啦。咁呢10年裏邊咧，除咗打波咧，佢哋有時咧都會組織去飲茶啦，跟住去廣東省嘅周邊一啲旅遊啦。咁包括咧有幾次咧都係出國旅遊嘅嚇。咁所以即係我覺得中山人咧好熱情，好 nice。即係只要你出呢個門口，你去玩啦。或者去做一啲運動啦，都會揾到志同道合嘅一啲朋友嘅嚇。咁所以大家咧翻嚟嘅話咧，唔需要驚悶嘅嚇。咁有時我哋可以行下金鐘湖公園啦，行下紫馬嶺公園啦，跟住行下樹木園公園啦。喺中山即係市區入邊咧，有好多公園行啦，同埋有好多做運動嘅設施啦。咁包括亦都有啲新型嘅一啲好似打匹克球啊、打保齡球啊，跟住網球啊，一啲場館咧都喺市區有好多嚇。咁大家咧，如果平時中意做運動嘅，其實揾志同道合嘅朋友咧，其實係好容易嘅嚇。咁包括咧如果我哋平時咧劇烈運動，可能對於我哋嚟講，我平時可能比較少做嘅，咁我哋亦都可以行下山，因為中山啲公園嚟講咧，佢都係整得好靚嚇，行咧就唔怕好辛苦嘅嚇。咁平日啦或者假日嘅話咧，都有小朋友啊，同埋我哋一啲長者啊喺度散下步，空氣指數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平時我哋又可以行下公園啊，捐窿捐罅揾下嘢食啊咁樣嚇。咁同埋咧喺而家買樓盤當中咧，有啲樓盤都有服務嘅嚇，好似例如我上次喺紅水一品撞到一位業主啦，咁佢同我分享紅水一品咧而家1個月咧有2次活動嘅。咁咧平時佢會組織我哋嘅業主啦，佢哋有個業主群啦，咁樣咧可以發展商派車送我哋去一個地點啦，跟住俾我哋喺呢一個地點度玩啦咁樣。咁大家咧亦都可以聚下餐啦。咁其實都係大家業主當中咧，即係大家平分啦咁樣，食嘢啊平分啊 AA 啊咁樣嘅嚇。咁但係我覺得係真係幾好嚇。除咗紅隧之後咧觀嶺都會有一啲咁嘅活動嘅嚇，包括好似遠洋新天地啦，佢哋平日咧都會組織即係節日嘅時候啦，組織業主啦一齊喺我哋花園嗰度啦，佢會有一啲活動啦，好似我哋端午啦，咁佢會有啲粽啦俾我哋業主啦，咁同埋咧都會煮一啲呢個粥啦俾我哋業主啦咁樣。所以喺中山買樓咧，遠遠咧就唔止買樓盤，我哋買嘅就係我哋之後嘅一個生活方式啊嚇。好咁有啲朋友會問到啦，咁喺中山買樓盤
我應該要點揀呢？邊啲區域有阿 Wing 你頭先講嘅呢一啲配套呢？咁樣嚇。咁其實咧喺中山嚟講咧，都分幾大組團嘅嚇，包括咧我哋有市區嘅，有我哋南部嘅，有中部嘅嚇，有西部有北部嘅一啲片區嘅。咁我建議大家咧揀樓盤嘅時候咧，可以揀市區優先嚇。點解會揀市區優先呢？其實市區有一個共同點啊，就係我哋嘅返香港嘅交通啦，近高速出入口啦，又直通巴又比較多啦。咁包括我哋又有船站啦，跟住我哋之後咧未來又有地鐵啦，咁同埋咧2個嘅一個高鐵站啦，呢啲配套，呢啲交通配套都喺我哋嘅聚集喺市區市內為主嚇。咁同埋咧配套嚟講啦，我哋嘅各大商場啦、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啦，其實如果你係住鎮區嘅，其實當地嘅中山人都好啦，佢哋都會嚟到市區嘅商場去享受配套嘅嚇。咁包括咧，我哋嘅公園特別多啦嚇，喺市區已經有好多公園可以俾我哋行啦。跟住我哋嘅食嘢嘅配套好多啦，比較方便啦。咁仲有就係買餸嘅市場都特別多啦，咁細型嘅超市呢啲唔使講啦，真係特別多嘅嚇。咁所以喺對於喺市區嘅一個生活方式嚟講咧，係會比較聚集啲嚇，配套會比較多啲咁樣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有一啲我哋可以考慮，但係都要對比一下嘅一啲區域嚇，例如我哋三鄉啦、神灣啦、坦洲啦，呢啲地區其實佢都有優勢嚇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可以喺我哋嘅咁多區域當中可以諗一諗嘅區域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坦洲可以享受到嘅配套，基本係珠海嘅配套，而我哋坦洲鎮內嘅配套咧，其實係有，但係其實係唔多嘅。例如好似我哋之後嘅地鐵啦，佢係冇嘅嚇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嘅高鐵咧，我哋亦都係要去返珠海站啦。咁所以睇到佢成個配套嚟講咧，佢係未算係好完善嘅。咁但係喺坦洲、三鄉呢個神灣有一樣好嘅嘢咧，就係佢近珠海嚇。如果我哋申請港車北上嘅朋友嚟講咧，呢一個配套係好好，因為我哋喺港珠澳大橋一出返嚟就對珠海嚇，就到我哋嘅坦洲，亦都係近嘅嚇。咁如果你係經常係兩邊通勤嘅朋友，呢一隻咧，我覺得係買坦洲係合適嘅。咁但係我哋考慮嘅一個點就係，我係唔係經常會返香港呢？咁可能我1個月嘅時間入邊，可能有那麼1次或者2次返香港。其實你市內嘅交通你都係可以完善到嘅，包括我哋自駕亦都係近高速出入口嘅嚇。咁其實喺港珠澳大橋去到坦洲，可能就係20分鐘。咁而喺港珠澳大橋返嚟市區，其實就係40分鐘，都係多20分鐘嘅時間嚇。咁所以喺呢個居住範圍入邊嚟講嘅話咧，大家可以諗一諗，咦？如果我住市區嘅，我係可以享受到更多嘅配套，而返香港呢一個交通方式嚟講嘅話咧，其實我係咪真係會經常每一日或者係好多時會往返？而考慮埋我哋嘅地段嚇。好，咁我哋喺市區入邊咧，其實有幾個區啦。咁有東區、石岐區、西區、南區，包括火炬嚇。咁呢幾大區域咧，亦都係中山嘅核心城區。咁每一個區域咧都有佢嘅定位，但係呢幾大區域其實行晒都係20分鐘嚇。所以其實我哋喺揀市區入邊嘅樓盤嘅時候，唔使太過焦慮呢一個屋苑落邊有冇配套，或者我哋周邊有冇配套，因為我哋20分鐘已經行晒咁多個區㗎啦，亦都係唔遠嘅。我哋考慮嘅係呢一個樓盤嘅居住氛圍啦，我哋嘅價錢啦，包括我哋呢一個質素、景觀上或者係戶型入邊內籠上係唔係真係我合適嘅
嚇。咁喺眾多樓盤當中啦，咁大家知道東區個樓價係相對嚟講會比較貴啲啦，因為中山嘅東區亦都係一個金融區啦嚇。咁所以好似例如阿 wing 而家返工，亦都係喺我哋嘅東區入邊。咁包括我哋有好多寫字樓都係東區。咁所以對於中山人嚟講，我哋居住想要喺東區，係因為我哋平時返工係近我哋啦。咁仲有就係石岐區啦嚇。咁石岐區嚟講咧，係一個學校網係非常之強嘅一個區域啦，亦都係一個我哋中山嘅市中心，正係我哋嘅市政府都係喺石岐區入邊嘅嚇。咁所以居住喺石岐區嘅好多朋友，其實本地人啦，佢哋考慮嘅係我嘅子女入讀邊間學校，而去考慮呢一個區域嘅嚇。咁好啦，咁西區啦，咁西區咧佢嘅定位咧就係居住區。咁好多我哋港人朋友已經係買咗我哋嘅彩虹片區，咁大家可以見到一個居住氛圍，一落樓下咧就有好多嘢食，有好多食肆，咁包括我哋飲茶嘅地方啊、公園啊、三甲醫院啊，都喺我哋嘅西區嚇。咁所以呢個居住區嘅整個居住氛圍咧係非常之強。係配套係非常之成熟嘅嚇。咁仲有就係南區嚇。咁南區咧就係有我哋嘅資源生態啦，我哋嘅樹木園啦。咁同埋南區嚟講咧，亦都唔係所有成個南區咧，阿 wing 都推介嘅嚇。咁阿 wing 咧只推介我哋嘅南區挨住我哋東區同石岐區嘅呢一部分，例如咧就係遠洋天柱。到去我哋德商粵晒呢一段路嘅一啲樓盤，因為南區再入啲嘅話咧，佢有一啲廠房啦，有我哋嘅一啲田園啦，咁包括有好多嘅城中村啦，咁仲係未開發嘅嚇，咁所以喺南區往入啲嘅地方咧，阿 wing 都係唔建議，就偏離咗我哋近東區近石岐嘅一啲位置啦嚇。跟住再講下我哋火炬區嚇，咁火炬區嘅定位咧，佢係國家高新區，而家亦都係會有產業啦，有 GDP 非常之唔錯啦嚇。咁喺整個火炬開發區入邊咧，阿 wing 亦都唔係全部都推介嘅嚇。咁好似火炬嘅頭位嘅一啲位置啦，例如富日城一帶嘅位置啦嚇，我哋蠔頭村一帶啦，跟住喺德寶怡高一帶啦，亦都係屬於火炬，亦都係頭位嚇。咁仲有就係呢個洪水一品啦，跟住仲有我哋嘅博愛七路嘅各大樓盤啦。咁包括太陽城商圈嘅頭位嘅一啲位置啦，呢啲位咧係近住我哋嘅東區，亦都係近住我哋嘅市中心生活配套比較聚集嘅一個區域啦嚇。咁所以頭位嘅位置咧，阿 wing 係推介嘅。咁如果火炬再入啲嘅話咧，因為仲有一啲廠房啦，同埋佢都有一啲產業啦，咁佢嘅居住氛圍係冇咁強嘅嚇，咁所以阿 wing 咧就唔推介嘅嚇。咁但係大家喺買樓盤當中咧，亦都可以睇一睇我哋嘅影片啦。咁其實阿 wing 平時拍樓盤嘅時候咧，亦都會篩選出一啲比較突出啲嘅樓盤啊，優秀啲嘅樓盤啊，同埋即係喺我哋中山市內咧，亦都係非常熱銷嘅樓盤啊，推薦俾大家嘅嚇。反而一啲冷門少少嘅樓盤啦，阿 wing 係比較少拍嘅嚇。好，咁我哋咧亦都有講到啦嚇。咁各大區域咁佢嘅一啲價錢方面係大概幾多錢可以買到咧咁樣嚇。咁喺東區嚟講咧，而家有新型嘅一啲產品啦，我哋嘅4.0產品啦嚇，均價喺18,000到22,000左右啦。咁亦都有一啲樓盤啦，做緊特價啦，均價喺15,000蚊左右可以買到嘅嚇。同埋如果係東區偏少少嘅一個位置嚟講咧，11,000、12,000蚊咧，亦都係可以買到嘅嚇。咁所以整體嚟講咧，其實東區嘅價差都好大。咁我哋如果大家如果真係追求東區，我哋
可能考慮之後，亦都會呢間屋，我之後會唔會做二次嘅買賣啊，或者係做租盤嘅時候呢？咁東區係有佢嘅優勢嚇，因為呢度好多我哋嘅白領啦，喺東區呢一個位置嚇，咁所以大家如果喺之後亦都會有少少投資嘅屬性嘅時候呢，咁東區可能係你杯茶嚟嘅嚇，咁但係整體嘅價錢嚟講呢，佢會比咁多個區域呢都要高啲嚇。好，咁再嚟講翻石岐區啦。咁石岐區嘅價錢啦，亦都有新嘅4.0住宅啦。咁我哋嘅價錢喺我哋嘅18,000到22,000左右嚇，喺我哋嘅石岐總部經濟區入邊啦。咁而石岐嘅老城區嘅一啲價錢方面咧，大概喺13,000蚊左右嘅一啲價格嘅嚇。咁例如有啲樓盤啊，好似江月灣啊呢啲咧，佢11,000、12,000蚊咧，亦都可以買到嘅嚇。咁要講翻石岐區啦。咁石岐區點解咁多人想住石岐咧？就係因為呢邊嘅一個讀書啊，學校資源係非常之好啦，所以咧佢嘅一個保值率啦，佢嘅價值咧係會高啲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比市面上其他區域咧個價錢咧都會高少少嚇。好，咁仲有西區啦。咁西區嘅價錢咧，而家咧喺14,000蚊左右嘅一個均價嚇，因為西區而家嚟講咧樓盤唔算好多嚇，咁大家可以睇到西區彩虹片區當中咧5大金剛嚇，而家就剩翻2大啦。咁2大佢個競爭力少咗嘅時候咧，佢個價錢咧其實係相對嚟講高咗㗎嚇。咁我哋之前可能接觸西區嘅時候咧11,000、12,000蚊，咁而家價錢咧要去到14,000蚊。咁喺即係呢個價錢咧，其實我自己都唔理解嘅，因為我如果14,000蚊，我情願買石岐嘅。但係咧，幾大樓盤佢14,000蚊當中，佢都係優質樓盤嚟嘅，因為佢嘅品質啦，佢嘅一個品牌啦，同埋佢嘅一啲產品力上咧，都係做得幾好嚇。咁所以而家賣呢個價錢嘅話，你話佢唔合理，又唔係合理，但係我又覺得唔係嘅嚇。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見仁見智，睇翻大家去呢個樓盤當中，係咪真係我適合我中意嘅一個樓盤嚇？好，咁我哋再講下我哋南區嚇。咁南區嚟講咧，而家做得比較好嘅樓盤就係遠洋天鑄啦，因為佢交標好高啦。咁我哋交樓之後咧，即係後期嘅裝修成本其實唔使好高嚇。咁所以喺呢個咁優質嘅一個產品力上邊啦，咁我覺得係遠洋天鑄係真係值得考慮嘅嚇。咁但係大家就睇翻預算嚇，因為而家我哋天鑄咧大概都係15,000蚊左右嘅一個均價啦嚇。好，咁嚟講一講火炬啦，因為火炬現時咧即係可以講話中山上半年度啦，佢嘅銷量咧係排名中山嘅第一嚇。咁而家火炬就有好多樓盤可以選擇嚇，例如啦，我哋富日城啦。仲有啲美貨啦，跟住我哋博愛路上嘅幾大樓盤啦，我哋好似博愛里啊，咁包括華虹景悅軒啊、醉豪園啊、澳豐天裕啊、遠洋新天地啊，咁幾大樓盤咧，亦都係有啲美貨單位嚇。咁貨量比較充足啲嘅咧，就係澳豐啦，同埋新天地啦嚇。咁其實呢2大樓盤，你話好多貨，咁佢又唔至於啊，因為澳豐咁剩翻最後一棟細則係準備加推，跟住新天地咧，亦都係仲有一棟係未推嘅，咁其他基本樓盤其他嘅棟數咧都差唔多售罄嘅啦嚇，所以而家呢個時期買樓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，因為咧大家可以睇到中山嘅整個市場方面啦嚇，我哋嘅3.0產品其實已經差唔多見底啦嚇，可以睇到。咁我哋喺26年當中，由3月份開始，其實見到樓市嘅樓價喺度上升緊嚇。例如好似西區咁樣，西區真係一直喺度上升緊佢個樓價。咁同埋我哋火炬嘅一啲樓盤，其實將折扣上咧都係收咗一啲嘅。咁佢上升嘅趨勢唔會話好大，
浮動好大，但係我哋幫客戶去傾價嘅時候啦，同埋攞折扣嘅時候咧，係冇以前咁容易嘅嚇。咁所以整體嘅一啲價錢嚟講啦，可以見到佢慢慢喺度回暖緊嚇。咁有啲朋友問到，而家都有4.0出嚟啦，有啲新型產品啦，咁你3.0仲唔跌價咁樣係嘛？咁大家咧可以睇翻嚇，咁有新型嘅產品，但係佢嘅價錢咧，其實佢都唔平嘅嚇，大概都係要18,000到2萬當中。咁所以3.0咧，亦都係一種嘅客戶群體嚇，咁所以兩種嘅即係兩隻嘅客戶群體係唔一樣。咁我今日咧都整理咗一份資料嘅嚇，有我哋嘅中山市區各區在售嘅樓盤價錢啦，包括優惠啦，同埋而家幾時收樓啦一啲資料嚇。咁大家咧可以 WhatsApp 我哋上方嘅電話揾我領取翻嘅。咁大家咧亦都可以揾我啦，交流一下啦。咦，喺中山買樓啦，我要注意啲乜嘢啊？同埋咧邊啲區域係啱我嘅生活方式啊？咁我哋咧都可以喺線上啦，同大家一對一交流嘅。咁大家如果有啲咩疑問啊，或者想分享翻你哋住喺中山生活一啲生活體驗啊，亦都可以喺下方留言嚇。咁我哋咧可以多交流啦，大家可以傾一傾我哋喺中山有啲咩好玩啊，有啲咩好食啊，可以分享出嚟咧，我哋大家一齊 share 嘅嚇。好，咁今日咧就內容就嚟到呢度啦，繼續關注安娜睇樓團，令你睇樓睇得開心，買樓買得放心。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如果鍾意安娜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詳細樓盤資料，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啦。